Hello，好耐都冇拍空屏啦，依家講係呢個5月頭，我就拍咗佢啦。跟住每個月都會出現嘅 AO step 啦，我真係唔可以冇咗佢呢個洗乾水，唔係嘅話我真係要捽蛋白捽死我。不過依家我都成日帶 One Day 帶得多，唔知有人有興趣睇我分享帶啲咩 One Day 呢？呢排我成日亂買唔同嘅花色嚟試，都 OK 嘅效果，係啊。跟住呢個就係呢個好出名嘅蛇毒眼膜啦，最近先用完一盒又開一盒，我覺得佢個效果其實 OK 嘅，我會想試佢最高嗰個，即係最貴嗰條 line 試下咯。佢呢個最基礎嘅，我覺得個效果都 OK。咩去黑眼圈啊嗰啲就唔會諗噶啦，但係淡化細紋嗰啲，我覺得就做到嘅。咁所以我覺得有興趣試嘅人係可以去試一下咯，係啦。跟住呢個其實係剃鬚膏嚟嘅，係啦，呢個其實係剃鬚膏嚟嘅。但係我當佢係脫毛膏咁用咯，即係當係一個緩衝，搽完之後再剃毛，其實我 OK，我覺得幾好用，涼浸浸咁樣。跟住咧，每個月都會消耗嘅就係呢個身體乳，呢個係金盞花味嘅。我有次行呢個銀河嘅時候咧，路過有個 counter 咧，嗰個擺喺佢哋個櫃入邊嘅嘢同呢個9成似，我影落嚟真係俾 friend 睇，個個都以為係同一樣嘢嚟嘅，笑死我。但係我呢個好平嘅啫，好似26蚊，但係佢勁靚咯，係嘛？佢個包裝都好用嘅，都易吸收嘅，但係就唔係好香咯。搽身體乳，我覺得某程度上都係一個愉悅心情嘅嘢嚟嘅，咁所以當佢唔係好愉悅到我心情嘅時候咧，咁我就唔會太諗回購呢一樣嘢。咁講到愉悅心情呢一樣嘢咧，咁呢個就真係非常之做得到啦，就係呢隻揾唔到佢個。可能我呢個係第2個牌子嚟嘅。呢個燕麥卸妝膏啦，我想買嘅係 DDG 嗰個牌子嘅，但係好似我買咗第2隻牌子，不過唔怪之冇想象中咁好用啦。係咯，佢係嗰個燕麥味咧，哇，真係好舒服，好舒服。聞到咧，真係好舒緩嗰種感覺咯。DDG 先係正版啊，呢個應該翻版。我記得個紙盒上面有寫 DDG 嘅，但係呢個樽上面就冇寫，所以我可能買咗翻版都唔定。大家要小心呢樣嘢。跟住卸妝就講埋呢支啦，呢支其實咧唔識讀。呢個牌子其實佢呢個卸妝油同埋佢呢個妝前同埋佢個卸妝水都出名嘅，唔係卸妝水，爽膚水都出名嘅。咁我都有買，佢呢個係精油嚟嘅，精油卸妝水，卸妝油嚟嘅。所以嗰陣時我開咗之後用咗冇幾耐又擺埋一邊咧，其實我再用嘅時候咧，佢隻味已經變咗㗎啦。但係佢個卸妝效果都仲喺度，所以我勤儉持家，我用完佢。咁佢卸妝效果係好好嘅，咁只不過變咗味唔係幾好聞啫。咁就總之我用完咗佢啦，佢卸妝效果係依然好好嘅。咁佢嗰個精油效果，如果你哋喺佢未變味嘅時候用咧，都係好舒緩嘅。咁我依然等佢呢個有一個好價錢嘅時候，我會回購嘅。佢呢個真係唔錯，佢係幾舒服嘅，係舒服得嚟又洗得乾淨，係比較難嘅一件事，但係佢就做得到咯，係咯。跟住呢個牌子咧叫色月係啦。佢呢個咧係呢個 B5 嘅保濕精華
B5保濕精華其實咧係好有用嘅，雖然成日見到人講好似好基本嘢咁，但係真係可以做到好多嘢。佢可以幫你皮膚咧修復好多唔健康嘅屏障啊，有好多小問題可以幫你修復嘅。咁但係 B5都唔算一個好複雜嘅工藝，其實好多小牌子都做得好好。色月呢個牌子就係我俾人科普，其實呢啲平平地嘅就 OK 啦。我用完一支都覺得效果幾好。嗰陣時就啱啱轉季，皮膚就泛紅得有啲離譜。用完佢一支之後，基本上都唔錯啦，恢復得。咁所以就未有回購，用緊依家有嘅嘢先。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買 B5，我覺得呢個你哋都可以試下。趁淘寶有大促之類嗰啲嘢，大家可以去買一買，試一試。跟住咧，呢個咧其實咧就係水楊酸棉片嚟嘅啫。呢個牌子係完全冇必要嘅，只不過咁啱有一年我4月30號去診所，跟住我張醫療券有錢多，但係我嗰日唔用嘅話咧就會過期，跟住就夾硬買咗啲護膚品，呢個就係其中一樣。咁就水楊酸棉片咯，就係攞嚟測試塊面可以去角質啊，會滑一啲啊咁樣，但係敏感肌千祈唔好亂用啊，就係咁樣啦。咁嗰陣時買呢個都好似要100幾200蚊㗎，但係依家有好多牌子都有出，就唔使咁貴咯。你用呢個嘅話，你唔使另外去角質㗎啦，你用呢個去角質就 OK 㗎啦。咁所以呢個牌子唔推介啦，但係呢樣嘢我都幾推介嘅，係啦。咁所以大家按需要購入啦。我用緊嘅係呢個，係啊，呢個叫簡單棉片啊，佢好似就係咁樣打開俾你哋睇。其實平同貴真係同一樣嘅，一模一樣嘅啫，真係。佢呢度係珍珠紋啦，另外一邊係平滑紋啦。係可以俾你做完去角質之後攞嚟，有啲人攞嚟濕敷嘅，即係出油出得好犀利嗰啲，咁就或者暗瘡肌可以攞嚟濕敷，可以快啲謝啦咁樣咯。跟住咧就係朱莉蔻呢個玫瑰噴霧，朱莉蔻嘅玫瑰水係好出名嘅，佢真係幾保濕嘅。我鍾意用佢係朝頭早攞嚟保濕啦，再上妝啦，跟住夜晚嘅時候咧，可能有陣時沖完涼又未有時間即時護膚，我噴2下我可以去做其他嘢先，跟住再返嚟慢慢再做護膚都可以。佢保濕能力比較強勁嘅。咁我鍾意呢啲噴霧裝多過佢一支支嘅玫瑰水咯，因為拍上面有啲麻煩，係啦。呢支所以我好快用完佢咯，我記得係咯。大家有興趣可以試下呢個，我推薦佢多過推薦過一大支玫瑰水。咁當然啦，你可以如果買一支呢個，跟住你再買大支玫瑰水再倒入去用都可以。咁但係水我真係太多啦，佢又唔係話輕身。我最近用緊潤白顏脂保濕水，我用緊嗰支樽係咁苗條，呢個太肥仔啦，係啦，所以我就冇去特別留佢，所以都係咁。跟住咧呢支咧就係Shiseido 嘅呢個係咩系列啊？我唔記得咗啦。總之係美白精華啦。中面日上都好似折完要1440蚊。我俾我媽用嘅，我睇到就好明顯地白咗嘅。我媽自己就話唔覺，不過佢用咩都唔覺啦，嘥氣啦。我覺得乾皮用嘅精華，美白精華一定有佢同 K 碟 Pro 之美白精華咯。
呢個真係可以做到保濕而真係白得到，我非常之推介，係啦，真係佢好潤，但係佢真係可以做到美白嘅效果。所以嗱，即係雖然我冇用啊，但係我睇住佢係我媽由頭到尾日日用出嚟嘅效果，係佢係可以畀到你一個白咗成道色，而且係一個好健康嘅皮膚嘅效果啊！佢唔係幫你搽啲化學嘢上面，跟住變白咁樣嗰啲效果嚟嘅，完全唔係啊！大家落得重本去美白嘅話，我覺得必買，係啦。跟住呢個就係呢個都係卸妝膏嚟嘅。唉，見到咧用剩咁多，跟住又醜樣咧，就知道唔好用啦。好驅風油味啊！我可以用到剩翻個底，已經係好對得佢住啦，已經係。點解要驅風油味咧？我真係唔明。用喺面上面嘅嘢點可以係咁樣？跟住就係用完一支防曬，呢支珀萊雅呢支防曬咧，當年都幾紅嘅。但係咧，呢支我係畀我媽用嘅，好彩係畀咗我媽用。泛白泛得好犀利啊！我媽搽足夠份量嘅防曬上去嘅時候，佢泛白泛到我擰轉頭翻去會畀我媽嚇親咯，係太白啦。跟住搽完之後過15分鐘，佢正常嚟講應該成膜噶啦。成膜之後都畀佢膚色白咗2-3度色咯，真係嚇鬼咁。好彩我之後會要佢疊粉底，唔係嘅話咁樣出門真係嚇死人。係啦，珀萊雅佢依家推緊其他防曬，聽講會好用啲，咁就希望大家可以試新嘢。呢個真係不要再試。跟住咧，呢個就係呢個月景安曼香薰身體胭脂霜，身體胭脂霜象牙海岸白玫瑰，呢個好高級咁樣嘅身體乳嚟嘅，其實係哇非常香，畀我撩到少少都冇剩啊！真係好香啊！呢個真係我嗰陣時係一咬牙買嘅，真係哇唔係好捨得抌添，呢個盒留翻喺度啦，話唔定可以裝到啲乜嘢，好潤啦，好易吸收啦，用完你啲皮膚係真係會變柔軟啦，佢啲香味都 keep 得幾耐啦，冇乜缺點啦，唯一嘅缺點就係貴啦，但係貴係我窮，係我嘅缺點，唔係佢嘅缺點，所以佢冇乜缺點，用得比較快咯，因為佢真係哇好容易就搽好多落去，唔小心就咁，但係哇真係好好用，啱啱畀你哋睇下，咁樣一啱好似就300蚊咯，咁樣有啲唔係好捨得，咁但係我覺得間唔中攞嚟奢侈一把都可以嘅，係咯，咁就有陣時想買嘢畀自己氹下自己嘅時候可以用咯，係啦。跟住就係呢個 Pola 嘅潔面，用到畀我兩母女用到剪埋啊，係啦，咁就我唔知佢同一般嘅氨基酸潔面有咩大分別咯，係咯，好彩喺芭比買，如果我正價買嘅話，我真係鬧一年。我記得喺芭比度買唔係好貴嘅啫。如果我正價買嘅話，買到呢個我真係唔知會鬧幾耐，係咯。佢正價太貴啦，佢好似正價都要500幾蚊係嘛？我買嘅時候好似100幾200蚊啫，還好，咁就唔會太嬲，係啦。咁呢啲唔係好熟嘅名牌子，都係去芭比試下錯會開心啲，係啦。如果冇特別向往嘅話，跟住想同大家推薦呢支去疤膏係幾好用嘅，
係啦，又用完一支啦，我又回購咗2支，唉，成日跌親刮親，我都唔想咁啊。跟住就係用完呢個，我用完呢個乜嘢氣墊啊？哦，用完個 Estee Lauder 嗰個 DW 嘅氣墊替換芯，係啦，真係我咁多氣墊，竟然有一個可以俾我用完，換咗個替換芯上去嘅，你哋就知佢有幾好用啦。我真係好欣賞佢，真係。跟住就係俾我媽用到剩翻個頭嘅，都俾我攞翻嚟同大家講係空瓶。呢個係牛爾老師嗰個牌子嘅眼霜嚟嘅，係佢其實都係攞 Asian 做主體去做呢個去眼紋嘅。咁我媽個眼紋其實眼大本身就會多眼紋嘅啦。我媽隻眼好大，大過我好多，但係佢眼紋真係比較少啲。尤其依家我成日同佢落重藥咧，因為我買啲嘢翻嚟唔敢用，就俾佢用咧。落重藥咧，佢啲眼紋真係比較少一啲。用 Asian 係真係有用嘅，咁但係要建立內秀咯。大家有興趣可以研究一下。牛爾嗰啲好似應該就唔使建立內秀啦，因為佢嗰啲就真係比較溫和嘅度數。跟住就係買嘢送嘅，好快用晒，哇，好多層。跟住用完一支 Neutrogena 嘅晚霜啦，都係因為佢係 Asian 啦，佢係比較溫和啲嘅。我係用佢建立內秀嘅，慢慢先用高翻上去。我記得第一次用 Asian 翻車，就係對自己太過自信，因為我用酸已經用到好高度數都冇事。但係 Asian 真係唔同一個體系，真係要重新嚟過先得。跟住呢個咧就係呢個頭髮深感安瓶精華液，我依家啱啱用空咗兩支。呢個就係用嚟維持個頭髮蓬鬆感同埋嗰個出油冇咁勁嘅，咁就可以減少啲油啦，同埋冇咁容易甩頭髮啦。就希望個頭比較蓬鬆一啲啫，唔係嘅話，我呢啲細軟塌，成日咧頭髮咧黐住喺個頭皮度，好醜樣。主要個訴求就係咁樣，係啦，咁就好啦，冇嘢啦，咁就係咁啦。基本上仲有呢個。我用咗13年嘅電動牙刷，飛利浦嘅，終於壞咗啦。我買咗支新嘅啦，13年啊！我睇翻我賣先300蚊都唔到咋，真係抵到爛。我喺淘寶雙11買嘅添，真係抵到爆炸。所以我新嗰支我都係買咗飛利浦，雖然貴咗好多，好似要800蚊，但係唔緊要。佢依家嗰個多咗好多功能，有嗰個計時模式啊，有嗰個提醒你唔好刷咁大力啊，有嗰個即係你唔知刷牙要刷幾耐啊，佢會啲啲提醒你啊嗰啲，我覺得 OK 啦。新買呢個牙刷用到5年，我就覺得唔錯啦。依家啲嘢越新出越易壞咁樣。我點講啊，都好開心啦，係咯，就係咁啦。咁空瓶今次就講到呢度啦，咁下次有緣再見，拜。